Roll 機，大家好，我係 Edwin Himtos 第一次收睇我哋呢個 channel 嘅朋友，我哋純粹一班兄弟鳩噏吹下水，間唔中咧我哋都會打啲 topic 嚟同大家一齊研究下嘅，希望你 enjoy 我哋嘅 vibe。哇，點啊？有種攰意啊！大家 feel 到 feel 到大家嗰種攰啊！通常我哋夜晚場都係咁上下嘅。係啊，邊個分享下？咦，係喎，邊個分享？我分享下咯。誒，好啊，有一次啦，咁我揸車嘅時候咧，咁啊經開有一場交通意外，咁啊哇好嚴重嘅交通意外，咁我就突然間嗰日經完過之後咧，成程車我成日都喺度諗，哇！如果有一日我就係咁死咗，咁點算咧？跟住就慢慢開始衍生啦。哇！咁如果唔係我身邊嘅朋友死咗，咁我又會點算咧？咁然後令到我突然間忽發奇想，我想早啲舉辦我嘅喪禮啊！我好想喺我在生嘅時候舉辦我嘅喪禮啊！即係咧，唔知點解我覺得有一種如果我死咗之後，我完全唔知道其他人點睇我啊，或者人哋嚟到去懷緬我嘅時候係點樣啊，或者係咪一個我好喜歡嘅一個狀態下舉辦呢一個喪禮啊？或者我好似話齋，我想有咩人去我呢個喪禮啊？都好似唔係由我決定喎，即係佢就係唔同婚禮嗰啲，婚禮係你自己決定晒啊！你想安排咩環節？你想請咩人嚟？你想聽到咩説話咁樣？咁但係你死咗就係你死咗，你完全聽唔到喎。咁我就諗起有啲想喺我某個時間、某個年紀越早越好啦。我覺得越早越好。唔係啊，我自己搞啊。我知啊，咁都越早越好啊。係嘛？因為我覺得你就係唔知幾時死噶嘛。係啊，咁我就喺度諗起假定咗啦，會唔會喺35歲嘅時候嘅一個可能生日 party 裏邊，我就搞個喪禮咧？咁樣我有咁嘅諗法咁樣咯。即係變咗生忌咁樣咯。可以咁講，可以咁講，係啊，即係咯，我就分享下係啊，點解會有呢個感受？因為我就覺得，如果一下子咁去咗，真係我又冇特登去交低呢啲身後事，即係你唔知自己幾時死噶嘛。係都要真。係啊，你唔會好似即係如果你有啲人你老咗，你會寫定遺囑或者會安排好自己身後事或者點點點，因為你老咗，你預咗開始越嚟越快應該都接近呢一日㗎啦。但係好似我哋呢個年紀，你唔會咁樣諗噶嘛。你就係過得一日得一日啦，即係係咯，仲生存緊咪生存緊咯。但係你唔會諗幾時死噶嘛。咁但係就有時就係咁短暫噶嘛。咁如果有得早啲諗定，係咪有得好會好啲咧？我哋遺產就冇乜得好安排㗎啦，因為都冇乜錢，都冇㗎啦。反而係有啲負債咧，咁就睇下邊個兄弟幫手啦。咦唔係，我可能遺產都 OK 喎，因為公司買重保險㗎嘛。係喎。係啊，都但係你要睇咩？應該7位數字㗎。咁你要睇下你咩原因去喎。係喎，係啊。咦，咁呢個都同我哋今日個 topic 都有啲關係啊。咁啱啱又講咗好個例子啦。人生最後嘅一場大 event，其實你希望你離開咗呢個世界之後，你嘅喪禮係點樣嘅咧？係啦，即係好似你啱啱講，我覺得講得幾好嘅就係婚禮有得自己揀，但係喪禮你冇得揀。係啦，即係例如嗰個形式啊，即係可能我哋在生，我哋都唔係好中意太過 party vibe 啊，一班原來你走咗，咁我哋又請啲 DJ 翻嚟，跟住又打晒碟，大家好開心，諗住燒喪算啦咁樣，即係點知原來佢個靈魂喺隔離睇住，唔好啊，停啊咁樣，係啊，咁其實大家有冇諗過，有得俾你揀用咩方法離開呢個世界先？離開呢個世界係啊，即係好啦，你而家真係走啦咁樣啦，咁你會有咩方式你係覺得係最適合你覺得最好嘅咧？我啱啱第一下閃出嚟嘅，反而係即係唔好搞到人，邊度係好啲？即係我喺度諗，可能我喺醫院度離開，可能係會即係冇，因為嗱我自己驚鬼㗎嘛。即係如果我喺屋企死咗嘅話，即係可能另一半或者有啲人會硬係覺得凝住我，唔知會唔會啦。咁但係好似我喺醫院死嘅話咧，好似大家冇咁驚啊嘛。咁即係其實你係住嘅時候冇咁驚。咁嗰個狀態係點樣？即係你係病死嘅，你覺得係？我唔希望嗱，係人都唔希望太痛苦嘅。係真嘅。我哋唔要痛苦先，我哋一致就暫停咗，唔要痛苦噶啦。係咁。我哋希望點樣死法先？係啦，係點樣走先？我希望嘅係可能係舒服咯，即係舒服死啊！即係唔係截肢啊，即係唔係肉體上係啦，唔係有啲好肉體嘅痛苦啊，即係冇乜意外發生嘅，係啦，亦都唔係
植物人咁樣啦。哦因為我唔係，如果植物人嘅話呢，你真係好搞到你身邊最愛嘅人。因為佢要照顧你，佢個心力啊、時間啊，成個人都係虛耗緊你嘅另一半啦。即係我唔想我另一半係咁樣。如果假設你係有呢個狀態，你會唔會揀搬去一啲有安樂死嘅地方去處理呢件事啊？但係如果你攤咗喺度，你好難走喎。唔係，即係你臨攤喺度之前寫定話啊，如果我係咁嘅狀態下，不如你幫我掹頭啦。可以嘅，但香港得唔得嘅咧？就係香港唔得啊嘛。香港唔得啊，所以就係要得好似荷蘭。唔係，佢可能醫生會問家屬意願㗎嘛，我記得。唔知係咪睇 TVB 睇得多？係總會有人唔得㗎，點都唔得，犯法㗎嘛。好似真係犯法嘅，香港係唔得嘅。哇，咁棘喎，好棘喎，好棘喎。又嗱，你媽即係你連植物人，你咬斷自己條脷都唔哇！植物人真係最慘嘅，真係最慘。我諗起我阿爸同我講嘅一番説話啦。咁因為我老豆佢可能60零歲嗰陣有一個都幾大嘅健康嘅事故咁樣，咁佢就真係嗰時又學你話齋，佢又成日會同我交後啲身後事啊，跟住然之後講啊銀行戶口幾多密碼啊，跟住又話放心啦，阿爹哋走咗之後咧，你1蚊都唔使攞出嚟噶啦，我哋喪禮我啲兄弟會搞掂佢噶啦，咁樣仲臨尾仲有錢俾翻你添，咁樣係啊，跟住然之後佢又臨尾又講咗句佢話嗱，如果我真係有啲咩事係植物人嗰類型嘅，即係嗰啲叫腦死亡啦嗰啲咁樣，咁唔好猶豫啊，但係手起刀落啊！佢真係咁講話，最多3日好啦，3日之後就由佢啦，唔好搞咁多嘢啦，咁樣即係佢都用咗一個好輕鬆嘅態度同我講嘅，係啊，但係我自己聽完都可能會嚟喎呢一日，都有啲擔心，因為佢都70幾歲而家都，但係都健康，身體健康嘅。佢健康啊，佢早幾日先唔覺意撲親，咁啊好擔心啊，因為咁公蛋蛋咩？喂，唔係你老人家最驚係撲親，因為佢哋啲骨脆啊嘛，容易一斷腳啊，或者係啲骨頭有事啊，佢要花好長時間康復，都唔知好冇得翻添。因為我之前婆婆就係咁啊，一撲親一下就係啊，真係啊，係啊。跟住然之後咁佢撲完我，哇好擔心啊！佢話喂有冇腫啊？隻腳有冇事啊？使唔使照 X 光啊？嗰啲佢又話誒冇乜嘢喎，跟住我就攞支碘酒啊，幫佢消毒啊咁樣，跟住我仲好記得佢話誒搽落嚟啊 OK 啊，跟住一搽落去慢少少，死要面啊！慢少少，跟住好，我頂得順啫。但係都 OK 嘅，碘酒已經冇咁痛噶啦，我已經唔用啲消毒火酒去抹佢噶。跟住又好彩又過咗2日佢就講，一啲事都冇啊，淨係損咗咋，依家連啲焦都退埋啦。因為你有時驚佢唔講噶嘛，係死定咯，係啊，所以我日日望住點解有冇腫啊，行幾步嚟睇下咁樣，咁佢又 OK 喎，真係，所以都托賴我阿爸都身體都機能都幾強。咁翻去你度咧，你覺得你自己想如果我都覺得唔想打攪人，我想自己一個離開嘅。係啊，我覺得係喺一個可能係冇人嘅地方添。係啊，即係可能係一個好靚嘅大自然嘅風景嘅地方。係啦，跟住就攤喺度，諗住有啲咩病都捱住搭車。係啦，我去到死都要去到嗰度死。係啊，跟住然之後就喺嗰度又揾個草叢咁樣就攤喺度咁樣就走咯。就順便入土為安埋。係啦，咁當然可以嘅話，我都會寫低晒想講嘅一啲説話咁樣交代咗，跟住然之後就自己一個走咯。係啊，我都有諗過會唔會有人陪住我咁孤獨咧？但係諗下又。你好難要求身邊有一個人去做件咁痛苦嘅事啊嘛，因為睇住你走其實係好難嘅喎，你有乜都做唔到，係啊，所以我覺得我寧願自己一個揾個大自然舒服嘅位置，跟住有個好靚嘅景咁樣離開咯，係啊。係啊，你會咁樣？反而即係我會唔係喎，因為我如果有另一半，我另一半仲在生嘅話咧，我會想佢陪住我。點解咧？因為我會覺得佢會想陪住我，即係如果我離開咗佢自己病埋一邊咧，可能唔知點解我會覺得傷害咗佢，或者可能佢會仲加傷心。所以可能即係好多説話冇講晒，你就去啦。即係唔係陪到你去行到最後一刻咯。我所以反而即係我會想可能有身邊係有人咯。即係如果 touch wood 我要離開嘅時候，我係希望喺個醫院度攤咗喺度，然後我啲最愛嘅家人啊、朋友啊嚟到嘅時候，道別，say 個 goodbye，
咁樣去離開咯。即係有啲人係咁噶嘛，譬如有啲老人家可能好耐冇見過自己嘅仔或者孫咁樣，佢當屋企人離齊嘅時候，佢哋離開咗之後，佢就會過咗身㗎啦。其實我會想自己係咁樣咯，我仲會想我自己身邊有人喺度咯。係啊。可能冇咁孤獨，我都怕孤獨可能。feel 到，但係平時咁 top 嘅時候，就但係佢其實最怕。可能我諗住我變咗靈魂之後再去揾大家。唔得唔得，得咗見到你，我哋見唔到。你哋都唔好嚟揾我。即係夜媽媽無啦啦補落我褲巷度，真係兩兄弟喺度幫救我。即係開下門咁樣。臨走前俾我摸兩嘢啊咁樣。咁你咧？咁你又希望點樣離開先？我頭先你哋兩個講嘅狀況都係已經知道自己要去啦嘛。係。因為咧，我自己有諗過嘅，我諗我最大機會去應該係心臟病，因為係即係因為我有應該有遺傳性嘅心臟，因為我本身屋企人有唔好。係啦，本身我媽就有心臟病，咁我應該好大機率都會有嘅。我而家未有啫，即係唔知可能擔保去到一個年紀我就會有。咁我諗最大機會可能係咁，但係我又覺得都係一件好事，佢都係痛一陣啫，即係嗱，跟住就死咯。咁我覺得呢個係短暫啲，好過一啲可能交通意外啊嗰樣嘢啊，即係但係大意外嗰啲就我應該未必，雖然嗰啲都係一下子，即係最好就唔好半撚卡咯，係㗎，即係唔好就得翻半個身，跟住之後我又唔俾我死，最好唔好咁樣啦。咁所以我覺得心臟病可能我最大機會。咁但係翻去，如果我預知到自己會離開啦，咁我諗我會搬去一個好遠嘅地方，喺一個我好中意嘅地方，去嗰度生活一段時間等死，然後可能喺去之前我就會主動地揾我身邊我想見嘅人講我最後嘅説話，即係我唔想就咁寫低，我想即係可能我會見你話我覺得呢一輩子我哋點，我覺得可能有啲嘢我做錯咗點，但係我都係咯，我而家講晒俾你聽啦，咁你點諗就係你嘅事啦。咁我唔知會唔會交代我要去呢件事，唔肯定，但係我會盡量揀晒我有遺憾、有錯誤嘅人物，我去做晒呢啲事情。咁我就搬啦，我就離開香港咯。應該最主要應該都係離開香港。咁然後我就去一個好似你話齋好似深山啲嘅地方，一間屋自己照顧自己，然後就瞓喺度，係啦。咁就去，咁就得啦。一般咗好翻嘅，咁都好啊。休靜咗啊，啲空氣又好咗。咁啊，證明即係我揾到一個自己生活方式咯，都好事啊，係咪先？都好嘅，都好。喂，咁好啦，咁我哋揀咗個方式啦，而家走咗啦，係嘛？咁你又希望你嘅喪禮係點樣去搞咧？即係你人生最後一場 event 喎。嗱，我哋首先講下佢係一個咩 theme 先，係啦。喂，我講下，其實我都有一啲諗法嘅。即係首先咧，我嗰張車頭相咧，真係唔好要黑白，唔該，係要彩色嘅，而係啦，冇錯，係要笑得好開心嘅，係即係開心到係控制唔到嗰隻。其實咧，你咁樣講完咧，我即刻有個疑問，嗰張相點嚟嘅咧？邊度揾張？仲有之前啲證件相嚇係咩？整到咁大張喎！即係我覺得唔使要證件相嘅，即係可能係一啲 moment keep 咗，真係冇係啊咁嚟嘅喎。係咪啊？張相點嚟？我成日諗點解可以有個證件相咁，但係可以放到咁大又咁清啊？你冇理由之前拍定喎，你就死喎！你拍定張相先，你唔會噶嘛？一定係在生之前拍噶嘛？我諗係 P 㗎。一啲證件相，我嗰陣時我老豆嗰張都係好似係啲證件相。係咯，咁再執佢，跟住放翻大佢。咁其實講下，我哋係咪應該話影定先？喂，到時呢個 file 我哋擺個 hard disk 數，大家全部擺同一個。嗱，就呢一張係啦，彩色解佢㗎，係啦。我攞部機嘅48萬像影係最傾嘅。都好喎，其實呢個其實係好主意。都好主意。OK，抹低。跟住咧，首先就係張相啦。咁之後咧，其實咧，我係想我老婆唔喺度嘅。我想啊，因為我想佢已經過咗身㗎啦。即係喺我走嘅時候。因為其實我哋有傾過嘅，即係如果我哋嘅話，邊個走先會好啲？我就話，如果真係要離開嘅話，我想你離開先。咩意思咧？因為我即係好似就佢死喎，你死先啦！你死先你真係咁想我死咩？唔係，因為我覺得留低嘅一個會好孤獨。我想我嚟承受啦。如果我走咗嘅話，佢自己一個，佢會好慘，佢要面對嗰個痛苦，我覺得好難受。我覺得我會比佢更加可以面對到，所以我寧願佢去離開先。同埋佢離開嘅時候呢，
我有得陪佢嘅，咩意思咧？唔係，每晚張床有個影喺度紮住咗喺度，我翻嚟啦咁。因為我老婆同我有一個好嘅共通點咧，就係其實我哋好驚殯儀館嘅，我哋覺得殯儀館有啲恐怖嘅，佢都好驚，所以咧我有時咧唔知點解有時揸下車咧都會幻想諗到嘅就係如果佢走咗嘅話，佢嗰晚喺殯儀館過一晚夜嘅時候，我會喺嗰度陪佢，我會唔走喺嗰度陪佢，因為我知道佢自己一個喺嗰度一定會好。唔係一定要個守夜嘛？唔係但係依家冇㗎啦，依家冇守夜呢樣嘢，多數你做完洗儀式9點零咁就走㗎。係㗎，但係我就會希望前一晚啊咁樣。咩乜前一晚？好似係前一晚，係儀式前一晚，係啊，守夜。嗰個叫守夜，但係依家冇乜人守夜㗎啦，會離開㗎啦。咁但係我就會選擇我留喺殯儀館度陪我太太咯。咁你有冇同佢襟定到時點啊？即係擺張凳喺隔離啊？我就咁擺張凳喺隔離咯。即係擺張老人坐喺隔離。如果我驚嘅話，咪叫埋你哋。喂，我都會驚㗎嘛。又咪傾偈咯。係啊，我都會驚。啱啱你諗起畫面啦，你會唔會幻想即係 touch wood 啦？即係你太太過身之後。因為你哋本身有個習慣就係你每晚一齊瞓嘅時候會傾偈噶嘛，你會唔會就喺度自言自語？哇！我今日咧，小玲，我今日點點點啊，我點點點啊。可能都會，可能都會，係可能我都會咁樣。因為有習慣。其實佢依家有時可能去旅行啊嘅時候咧，我冇咗佢喺隔離咧。你會係冇咁舒服嘅，冇咁自在嘅，你會佢喺隔離會好啲啦，咁樣有一種咁嘅感覺。真係咩？會即係瞓覺嗰 moment 啫，瞓覺嗰 moment 啫。嗱，有翻啲自己嘅私人時間咧係非常良好嘅，但係瞓覺嗰 moment 咧，如果佢度 OK，係啊，咁嗰個喪禮咧，我都如果有得選擇，我都唔想喺殯儀館嘅。所以唔係傳統中式啊，一定。咁你一講你會想喺邊度搞？我想喺教堂咯，我覺得教堂會舒服啲。即係西式，係邊種教堂？真係大教堂嗰啲，即係譬如係中環嗰啲好大間，有晒啲教堂玻璃啊，跟住一排一排凳嗰啲嚟嘅。係一排排成支教堂，唔一定好大嘅間堂，細教堂都得，喺教堂咯。咁就冇喺殯儀館咁驚啊。係啊，即係盡量爭取啦。你知我都暫時我都未受洗㗎。咁然後咧，我都想好似人哋睇戲外國咁樣咧，完咗喪禮咧，有個 area 大家聚下，傾下偈，即係喺度食下嘢啊，吹下水，慰問下又好。我覺得係需要大家一個咁嘅 moment 去 release 翻一啲嘅負面嘅情緒。可能人哋好開心咧，即係解穢酒啊！解穢酒。而我喺我個喪禮入邊咧，我會想指定咗一啲人係去講翻一啲嘅説話咯，即係咁係邊個？當太太唔係啦，咁可能就係幾個兄弟啊，一啲係咯，即係幾個兄弟噶啦，即係大家可能大家死好啲啦，偏嘢。健仔有冇份啊？有，唔係即係我覺得大家總有啲説話咧係在生嘅時候講，死都唔講嘅，即係無論你喺度講我啲衰嘢都得㗎，但係總會留低咗一個我哋嘅 memory，你點樣去睇我？在生嘅時候，可能未必會講得出口，可能係一啲好肉麻嘅嘢，可能係一啲心結嘅嘢，唔知啊。總之喺嗰個 moment，或者你點樣睇我，或者點樣睇段關係，我都好想喺我最珍惜嘅一啲人嘅口中聽到咯。幾好。呢個 OK 喎，呢個我哋一啱可以延伸下。好有畫面添，快啲搞咯。係咯，就係咁樣咯。希望老啲先發生啦。究竟我早死啲先，你早死啲先咧？係咯，都冇。我覺得真係還唔埋啊！嗰一日係，即係咯。我覺得真係還唔埋，所以我都覺得係最尾都可以講下一個 last day mindset 嘅呢樣嘢，我覺得幾緊要嘅。即係最尾先分享。係啦，最尾先可以講下。我哋講翻我自己嘅，即係如果我咧搞個喪禮點啦，死啦！啱啱諗下咧。好似有啲似我之前想搞個婚禮咁樣，成個形式草地係啊，即係我想係一個開放嘅大草地，跟住然之後未必有好明顯嘅一啲嘅宗教嘅儀式咁樣嘅，係啦，都係好 free 嘅，都係一個草地，陽光普照，最好有個海啦後邊，係啦，跟住然之後就都係我最愛嘅人、家人啊，全部。聚首一堂係啦，跟住就我覺得要有個 MC 嘅，唔係你喎，可惜喎。係啦，唔係我，但係我都覺得要有個 MC 嘅，係啊。你錄定咯。我覺得 MC 呢個位咧，我會揾我其中一個兄弟做，即係唔係揾一個唔識我嘅人。然之後佢
我可能我會揾健仔做，唔知點解。因為真係太耐啊嘛，你小學識到。係啊，呢個一嚟佢最耐，二嚟係即係好似有啲衰，佢最唔識 organize。嗱，唔係因為我應該咁講，佢唔會去好包裝，好真誠。係啦，佢會好坦白、好窩咁樣去表達嗰個信息出嚟。我覺得係幾好嘅，出自佢把口。但係我唔知點解咧，我哋幾個喺台下邊咧會健仔，同埋健係啊，同埋因為健仔成日同我哋講啊，佢話佢係好難喊出嚟嘅。我就睇下你嗰晚要幾耐你先喊。就最後一段而家你咪喊啊嘛。係啊，我睇你幾時先至爆係啦。跟住然之後可能大家。即係佢講完啦，跟住大家有啲互相擁抱嘅機會啦，同大家係啦，即係又係抒發下，哇！呢個人終於走咗啦，終於一啲嘅説話啦，因為我覺得係有趣嘅，我都覺得我會喺某個角落度喺度默默睇住大家嘅，係啦，跟住我會覺得我想有音樂嘅，係啦，但係啲好 natural 好宇宙嘅音樂咯，唔知點講，即係可能係啲即係嗰啲草物嗰啲，用係啦，聽嗰啲草物嗱有啲似嗰啲，但係咧就人手打嘅係啦，即係用嗰啲心靈嘅樂器啊，嗰啲碟啊、頌缽啊咁樣係啦，咁樣去搞，我覺得係一個好和諧一個氣氛咁樣咯。咁我覺得都叫好唔錯噶啦。咁同埋張相要彩色啦，都係啦，張相彩色。同埋我想張相咧，唔好咁大張，我想一個正常少少嘅 size，跟住就擺喺一張台度，然之後上面有個好舒服嘅凳，就擺張相喺度。咁我到時就會我個靈魂就會坐喺度啦，係啦，咁就喺度望住大家咁樣，係啊。喂，但我諗起一個 technical 嘅問題喎，即係你喺個戶外度啦，咁條屍體又冇雪住咧，即係好快臭。喂，咁邊個話一定條屍帶喺度嘅啫？唔使條屍喺度。係啦，其實我冇乜所謂嘅，因為我都覺得瞻仰遺容係好難受嘅一件事。係啊。即係我由頭到尾我貫徹就係我唔想大家去面對呢一樣嘢咯，因為我自己面對過，我覺得好難受。尤其是我之前有一個同事走得好突然，咁佢係一路都身體好健康，但係又比較大份啲咁樣啦。跟住有一排又減肥，無啦啦瘦得好快，跟住忽然間後尾發現原來有肝有事，係啊。到我去瞻仰遺容嗰一刻，我認佢唔到啊，係瘦到。我完全認唔到啊！即係有一個可能40幾歲嘅男人變相個阿伯咁樣，係啊，你完全認唔到。同埋嗰刻你又想望又唔敢望之間咁樣，係啊，所以我覺得嗰個過程其實都幾難受。我諗到啦，諗起一樣嘢想加。如果喺我即係死咗㗎啦，冇得加。瞻仰遺容嘅時候咧，即係如果我樣難睇咧，咁咪揾張嘢貼住咗我個樣，等大家。即係有道符啊！唔係叫做符啊，即係一張白色紙咁樣。係啦，唔係我好開心嘅樣 cover 咗我嗰個好醜怪嘅，因為。第一咩咁有化妝師㗎嘛？唔係啊，化完妝咁可能都未必咁好睇。你揀個好啲化妝師咯。唔關事啊，喺我本身可能已經好唔好睇。係。即係我想自己，人哋見到我，可能行埋瞻仰嘅時候，佢見到我，佢會笑一下，佢會心微笑一下。而係啊，之後諗到佢有個棺材上面有個 LED 芒，跟住就有個樣喺度喐嘅，喺度 keep 住。係啊，一行埋嚟單眼。係啦，即係都得。即係總之，我想大家會嚟望我最後一眼嘅時候，佢係會開心走嘅。另外就係一樣嘢，我唔想我個樣嚇親大家，因為咧，我細個去過一啲喪禮咧，我瞻仰遺容嘅時候，我係會驚嘅，我係好驚嘅，因為我本身細膽啲咧，又怕鬼啊，又剩咧，我係驚嘅，咁所以亦都唔想嚇親大家，同埋我希望大家見到我最後一面嘅時候，佢會笑一下，say 個 goodbye，再見。OK，幾好。我已經諗到同佢化妝師嗰時要交代啲咩？你咪畫畫得筆落去啊！可以你畫到我樣醜樣都得，但係嗰件事要開心嘅。我哋好開心啊！就有個 mark，即係啲人睇到我都開心。我哋知唔知就係每人畫一筆嚟到嘅人，每人畫一筆。我畫喺個雀雀仔度啊，全身畫喎，你冇得反抗啊嘛！你估見得人人體性係，跟住到我啊！咁其實因為我真係有諗過嘅，咁我諗。首先喺 before 呢件事發生之前，我應該早少少將我火化，我想大家係啦，咁啊係，我就好似話齋，我唔使瞻仰遺容，我想你呢樣嘢我都一定想做嘅，你哋想盡方法幫我完成到啦，就係我想將我嘅骨灰射上太空。
係啊，你諗方法幫我做完成佢啊！我喺度諗啊，灑向海啦，有個咩好特別嘅地方啦，如果你射上太空啊，仲同我講一定搞掂，我驚你走咗，你冚唪唥啲積蓄夾埋啦，都唔夠錢射你上去啲嘅，或者你諗方法，我唔知啊，你諗方法，諗方法 ，OK， 灑上去太空，灑上太空，即係即係灑出，即係你諗住度啦，嗱，火箭上到去，跟住有個衛星仔，跟住嗰啲骨灰就散上太空，因為我所以好想。即係我如果人生中冇上過太空嘅話，我好想咁樣都上下。你可唔可以臨終之前去同 Elon Musk 嗰啲做下朋友啊？你 friend 少少，等我哋容易少少。或者係NASA 嗰啲咩都好啊，係嘛？唔好話咁隔咁遠啊嘛，係咪？因為嗱，我 friend 個遺囑咧就係佢啲骨灰咧要去太空度灑，到時我想呢個火箭上到去，跟住會分體有個細細窿，跟住佢有個骨灰啱出嚟，跟住嘣咁樣。你要射個衛星上去，其實你細隻咧，其實冇你想象中咁貴嘅，好細嚿嘅。你諗下，你研究下。咁，你咁份遺囑可唔可以買大少少？我嘅收到保險，受益人你哋。你哋名咁 and 然後我想個喪禮咧，咁好似你話齋嗰個棺材咧，我想係 LED mon 嘅有個，即係見唔到你真身。係啊，我有個digital 嘅我會同大家打招呼啊、傾偈啊，即係講下嘢啊，即係喂 Yo what's up 咁咯。喂，咁喂你啲遺囑真係寫得㗎，放心，即係都幾高 budget。係啊，我哋冇講 budget 住，喂唔好講錢住先啦，一嚟講錢係啊。佢最慘個芒燒要燒好耐先燒完。係啦，咁總之我想有隻 mon 咁樣，即係有個棺材就好似一個 LED。嘅棺材咁我就可以有啲animation 可以喐到啊，咁有啲動作，即係好似又死咗又好似未死咁，係啊咁樣。咁你知唔知好似會話真係就冇咁恐怖咯，係啊。咁我可能我做一啲戇鳩啲嘅動作添，係啊咁樣。咁 ending 就係我想會係一個好似露營嘅場地，好大嘅草地，圓形，但係搭好晒營㗎啦。咁啊分開一個 area，都係嚟自我唔同時期嘅朋友。咁啊佢哋坐埋一台。咁然後可能喺個 opening 嘅時候，我一定係請我嘅朋友啦，去即係我好兄弟去致辭啦。咁我想第一個係德中啦，都係德中。我諗佢最代表到我去做一個咁樣 opening。咁而 ending 就去到你哋啦。咁然後。同埋嗰啲棺材一定要係你拖入嚟咯，要拖入嚟，哇！重㗎喎，係啊，好 hardcore 我嘅份量，喂，你諗下，可能我哋嗰陣時70幾80嘅，拖條春咩？唔係，都係拖住，全部有電動輪椅。係啦，可能我自己坐住個輪椅啊，拖你老味。可以嘅，你諗方法啦。有諗方法，可唔可以唔好而家就 reject 我啊？呢個係我嘅願望啊嘛，你講出嚟㗎，你講出嚟嘅願望我都唔會 reject 你㗎。OK，係咪先？一嚟就 reject 我先搞錯啊！好啊，咁跟住我有一樣嘢好想做嘅就係咁頭先我咪話其實雖然我過身啫，咁但係我可能會留低一啲説話，留低一啲片，咁我就會想係介紹我嘅朋友俾大家認識。我唔想一個喪禮係我係主角，反而係我最後啦。我喺呢一個咁嘅喪禮裏邊，我可以擺低啲咩俾大家咧？就係我身邊嘅朋友。因為我呢啲朋友影響我好深，或者影響我好多嘢，不如我都介紹下俾你哋認識。佢都在場㗎啦，你哋就可以去認識啦。臨走之前啊，都要做下月老先。係啦，我哋全部做緊寡婦、單身嘅老公公，大家啦意味相投啊！大家差唔多年紀啊，你而家機會喺呢度啦。嗱，呢個我 friend 咁樣。可能我喺我心目中咧，因為我成日都覺得我自己唔會好長命。我應該都會係一啲早死嘅，我都好唔知啊，好點解會有呢個咁嘅直覺咧？會因為我覺得我唔使咁長命，即係我覺得如果我做晒我要做嘅嘢，或者我覺得已經 achieve 我要 achieve，其實我幾時死都冇所謂，即係我唔係要嗰啲60歲原來我退休哇最好捱耐啲100歲先死啦，咁啊有40年人生慢慢過啦，咁但係如果嗰40年人生我冇乜嘢要追啦。或者我要做嘅都做晒啦，咁幾時去都得啦。咁我覺得我唔知點解，如果有抱住呢個心態，可能我就好快死㗎啦。係啊，咁樣諗咯。即係所以我覺得我去到我諗60零歲都差唔多啦。咁所以點解我會 that's why 會諗到呢啲就係我都想介紹我身邊嘅朋友俾大家認識啊。或者我成日都會有個諗法就係，因為我身邊嘅人好叻好強。哇！咁如果我認識呢一班朋友都已經咁叻啦，或者咁好玩啊，咁不如你哋都認識下佢哋啦。或者我身邊嘅朋友認識下我其他朋友，咁你哋咪又繼續延續落去咯。因為我嘅原因，因為你哋都共同認識我，所以你哋可以繼續延續你哋嘅故事啦。咁好似就唔係淨係我一個人做主角咁樣，係啦。咁呢個都係有一環我想要嘅。咁 ending 就可以大家就一台咁去食嘢咯，一個露營咁樣，自己露營咁。我想 casual 啲，我唔想好似喺酒店咁樣食個飯，唔係呢啲係佢係因為我
觸發咗呢件事，但係其實喺嗰個 event 裏邊，你哋 enjoy 緊你哋嘅 vibe 咯，你哋做緊你哋傾緊你哋自己嘅嘢，唔一定要傾我，反而係傾下認識下咁樣仲好，係啦。咁呢個係我一個幾想要嘅一個 vibe，同埋我想大家都係着得比較 clean 啲咯。樸素少少，我唔使特登又要着晒西裝又晒成，但係我想個色通可能喺全部着白色背心。係啊，呢啲我唔要個個都變得中啊！我唔要啊。係啊，即係我想大家clean 啲，即係舒服啲嚟。唔使黑色嘅，唔使黑色，我唔中意黑色，即係我唔中意喺一個咁樣環節裏邊點解要個個都黑色咧？我唔想，好似好沉咁啊！咁我想光啲亮啲，同埋有多啲綠色嘅嘢，即係周圍都係一啲大自然嘅嘢，令襯托呢件事。咁就大家就好似有種嚟放鬆，係嚟放鬆下。因為我嘅離去，大家今日係嚟懷緬我，但係亦都可以放低晒出邊嘅嘢，本身自己生活嚟好好地食餐飯咁樣。呢個都係一個我想我身邊朋友達成到嘅一樣嘢，係咯。咁差唔多。其實我慢慢會再 feel in 落去。係，其實我覺得會嘅，即係可能喺唔同階段嘅時候嘅自己，可能又會對自己嘅死亡或者喪禮會有所調整。冇錯。可能我依家咁講，到時我死嗰刻唔好啦，你全部都過嚟啦。我都係諗過啦，自己一個都唔好。雖然你哋痛苦唔緊要啦，我都走啦，你過嚟啦，你過嚟啦咁樣。係啊，可能會係咁樣。其實我應該輪流去啦，我真係冇啦，邊有可能係大家拖住一隻手？一齊匿埋眼跟住走嘅，冇可能噶嘛。實會有先有後。係啊，一定係有先有後，即係條路係有快有慢嘅。不過我反而我係覺得到嗰刻嘅我哋可能都會喊一定嘅，但係一定係開心嘅眼淚咯。係啊，即係啊，諗翻起咁多往事，諗起呢一個人在生嘅時候帶咗咁多嘢嚟呢個世界嗰度，係啊。咁我覺得係都係傷感，但係唔係嗰種大吵大鬧咯，係啊，會好 appreciate，有過呢樣嘢發生過喺人生真係，冇錯，好事兄弟，多謝你，你走啦，好啊，我差唔多啦，你行先啦，遲啲見，係啊，喂，咁不如最後，我覺得不如可唔可以 imagine 下，咁我哋是但一個去嘅時候，我哋其他人會講啲咩説話咧？哇，呢個高度數，我哋假設阿林仔，好，死咗啦，死咗啦，到喉鬱啊，死咗啦你。你有喉鬱嘅咩？你而家喺個棺材度。哦。OK， 我哋而家有請Edwin 人生中最好嘅朋友Moki 出嚟講少少説話。我哋好難講嘅依家。你死咗啦，唔好嘈啦。係難嘅，呢個係難嘅，呢個係難嘅。哇！呢個點講？唔使長。OK，飄去。你一講定可以改啊嘛？你講先啦，你咁多嘢講。哦，我會講啊。我講先咯，林仔sorry，我係叫佢林仔嘅，係啊，咁啊，佢絕對係我哋 family 好緊要嘅一環啦，絕對係我哋 family 好緊要嘅一個齒輪啦，因為佢就係解決晒我哋所有生活大小事、大小問題嘅一個人啦。冇咗佢，所以我都覺得有啲唔知點算。咁但係亦都因為佢，我學識咗好多生活上我以往都處理唔到嘅東西，佢教識咗好多點樣照顧好自己嘅事情。我哋曾經都有講過，我哋如果是第一個去嘅時候，都要開開心心。但你話呢一刻我開唔開心，點都一定有難過嘅地方，因為我想像唔到我哋未來嘅生活冇咗佢會點。當如果我哋有啲咩事情發生嘅時候，我諗都會第一時間諗起佢。但係我哋都會知道嗰刻都係交翻俾我哋自己解決。而如果你解決到，我諗佢喺上邊都會戥我哋高興，會覺得咪得咯，咪做到咯。係啊，唔一定問我噶嘛，咁樣咯。咁同埋我會諗翻起佢嗰個好撲街個樣咯。屌你咪鬼問我啦，係啊，只試下得唔得啊？係啊，咁但係我一試到咯，係咯。咁呢個喪禮我哋都搞得好好睇睇啊嘛。你滿意就好咯。咁好快嚟揾你。OK，好。我諗到，好奇怪啊！今日係 Edwin 嘅喪禮，但係好似去緊佢嘅婚禮咁，因為都係一班
咁中意佢嘅人喺呢度，嗰個能量好大嘅。跟住然之後，thank you man，thank you，多謝你。其實我覺得佢冇走到嘅，因為我嘅成長佢已經係 part of me，係，所以我嘅性格裏邊都有佢。係啦，好，我哋下世見咯，兄弟，好似上世咁，下世見。Thank you。好，你而家可以寫翻咩感覺啊？聽。係會有一種好開心或者好感恩有一班咁嘅人啊，或者好感恩我自己對大家有啲正面嘅影響，或者有一啲嘢係幫到你哋嘅。作為朋友咁就已經滿足啦。係啊。好。咁呢度有啱多面嘅你嘅，咁啊拍住，盡快令到件事發生。講笑。係啦，即係即刻會係有啲好重，即係自己側邊聽都覺得哇！咁你諗下喎，呢啲説話你可以再細聽喎。係啊，當然個 version 我覺得唔係識你一樣嘅，咁但係裏邊好多説話都係真啦。當然，即係我覺得呢個就係 in case，即係點講咧？去到呢一個年紀，或者去到而家呢一段階段，我哋面對過嘅事情，都有大家喺身邊嘅時候。咪就係會講啲説話咯，咁但係我哋都仲有好多日子、好多時間，仲會發生啲咩唔知，咁所以呢段嘢係會改嘅，係會嘅會。咁但係我覺得可以能夠再新聽到，都係一種feel 到一啲嘢咯。即係我就會想，即係我走嘅時候、死嘅時候，我呢個喪禮度我真係聽到咯。我淨係想我真係聽到咯。係。我覺得會聽到嘅，一定會嘅，會聽到。快啲搞咯，唔好拖咁耐。即係冇説咁耐啦，早少少攞我出嚟。喂，佢死咗，即刻搞，後日搞，邊度都得。好積極啊，好積極。好，個肥仔寫啦。好，我哋有請。妖，我唔想講啊。咁我咁即係講你咯，完咯，咁我哋完咯。我唔想講啊。你講，好，你入嚟講。你講咩啊？肥仔喎，肥仔去。你講。你想講邊個？你想講邊個？我想講大家。係啊。你坐啦，你咁俾個機會我嗱，我而家退啦。我想聽下，我而家死。等先，我要翻個棺材度先。好。我頭先有啲音樂墊底係有 feel 啲嘅。屌你指乜嘢底車先？我頭先都喺後邊 support 住你哋㗎。佢收唔到啦。其實好簡短嘅，我好想如果你哋幾位其中任何一個去世嘅時候，好想你哋知道，甚至乎同你哋講係，我好開心喺呢一世入邊可以認識到你哋，亦都好多謝你哋喺我生命中能夠有咁重要一個地位，俾到咁多一個回憶俾我，開心又好，唔開心又好，我哋都係一齊經歷緊。我哋個時間完完全全係冇白費到。而有一樣好可惜嘅一樣嘢就係，我哋嘅記憶回憶只能夠係喺呢一世特別。我希望下一世係我哋繼續會有更加好嘅回憶、難忘嘅事情，俾我哋繼續去相遇，繼續向前行又好，向左行又好，向右行都好，總之一齊行啦！我愛你哋，再見。你唔使走㗎，唔使走啊！你繼續啊！好貪喎，係咯，咁呢個點講呢？因為我好相信一樣嘢係，我哋各自都去咗啦，再會回歸呢個人間又好，凡間又好。
我哋一定會係唔記得晒前世塵事㗎啦。咁但係我會好相信會有一樣嘢，就係就算我唔認識你喺某個時間點，我哋相遇嘅時候，我相信我哋會好自然會拍翻埋一齊。係啊，我會覺得會有呢一個感覺。係啦，點解你咁熟面口嘅？我好似打過你喎，類似咁樣。我好相信係一定會發生咁樣嘅事。係啦，咁就有啲咩事，下世再見咯。咁樣咯，無啦啦插入添。好啦，我哋仲使唔使繼續講落？佢好似好想聽到。佢好想聽到啊！可以。我唔講啦。我唔講啊，因為依樣嘢對於我嚟講，我係要一個好好嘅 preparation。係。佢係驚講錯有遺憾啊！會係啊，係。呢最後一番説話係唔同㗎。Imtos，我唔可以喺呢個 moment 講。呢個係我嘅堅持。可以啊，係啊，再見。可以。有邊個可以講？我想聽下。我死咗之後，我會講完之後咧，我都會燒翻一個一個紙本嘅俾你，驚你可以閱讀翻。係驚你聽唔到嘅時候，你可以閱讀翻。OK，唔會遺漏嘅。我會哇！喺呢個好感恩我哋遇見啦，因為除咗緣分，都冇任何嘢解釋到㗎啦。由我哋嘅相識開始行到你呢度，而我自己最感恩嘅係，我覺得你可以將我一啲嘅諗法或者我講唔出嘅嘢，你幫我表達咗出嚟。係啊，呢個係我做唔到嘅嘢嚟，我覺得有啲時候係啊。而嗰種默契、嗰種明白係好難解釋，但係偏偏就係你，我覺得得你做到呢一個角色啊，喺我嘅人生裏邊係啊，所以都好多謝你喺度喺我身邊，可以擔當住呢個角色，可以令我更加 complete 啦。我覺得係啊，所以我知道。即係如果謙圖走嘅話咧，佢一定係，大家開心啲，冇嘢嘅嚇。我知佢一定係會希望我哋係咁樣嘅，而我哋亦都會本住呢一個心情、呢一個態度繼續生存落去咯。係啊，直到我哋走嘅時候，再喺嗰邊再聚嘅時候，就再 jam 咯。我哋係啊，我 feel 到時你都有好多 idea 會話我哋聽咯。係啊，應該係啦，即係阿 Aaron 會燒張紙俾你，我諗到時佢會俾本書我哋睇㗎啦，應該係啊，所以就我哋喺嗰度見咯，兄弟，係啊。我寫得嘅咧，應該真係好長，我會係啊，其實係會好長，我覺得你好難三言兩語講到啊。但係我就抽咗我覺得最 unique 嘅一樣嘢出嚟啊，係啊。好啦，翻嚟，好㗎啦，喂，今日有呢個完美有啲，呢個完結有啲沉重啊。係有少諗住輕鬆啊，輕鬆唔到嘅，原來係好難輕鬆啊。所以呢樣嘢就算真係發生咗嘅話，係我哋冇得揀啦。但係啱啱有講過呢個 last day mindset 㗎嘛，係啦。咁呢個就係一個想像，每一日都係你最後一日嘅話，你會點樣過咧？到底係啊？咁我覺得呢個精神都緊要，即係再次 remind 我哋。可能話走就走啊！人生好脆弱嘅啫，其實好快就可以完啊！你有啲嘢，你以為仲有好多年時間，但係未必嘅，係啊。所以 keep 住呢個 mindset 落去，希望我哋所有嘅聽眾都可以有呢一個 mindset 落去。咁無論點都好，咁我諗個人生會過得更加充實，更加有意義。而個意義係因為你呢個舉動而賦予佢嘅，係啊，而唔係靠其他嘢攞翻嚟嘅。喂，諗到最後可唔可以應承我一樣嘢？
當我當自己知道有病嘅時候，我第一個話俾你聽。我知我臨死前，我第一個話俾你聽，你嗰份嘢早啲寫係啦，早啲寫。我想親眼睇到，因為我唔知死後嘅世界係點啊。即係驚聽唔到。係啊，OK 可以。係喎。即係我知你就死嘅時候咧，咁我就會寫定先。好，應承我。咁我會俾你聽咗你先。盡量喺我真係去斷氣之前，你好俾我睇啦，你唔好太完美主義啊。可以。其實誰不知道啊，已經可以將我哋意識移落去一個機械人度。點解我打開本術死極都死唔去？而家我就買咗呢個機械人翻嚟幫我洗碗啊、掃地啊，就係我嚟嘅。添度你再生唔中意做呢啲啊？你而家死都終於做到啦。咁樣知道 Moki 主人。 OK 啦，咁我哋今集嘅時間都差唔多啦。希望我哋嘅聽眾聽完我哋講啊，雖然有少少沉重啦個尾，但係我哋都係開心嘅。咁個開心就唔係講話邊個死開心啦，而係講緊就算有人離開咗都好，我哋都依然可以笑住活下去嘅。係啦，呢個精神都好緊要。係啊，希望你今日有啲嘢攞得走，我哋都有啲嘢抒發咗出嚟。多謝你，我哋下集見，拜拜。哇！我哋真係咧要開始做定個 proposal 啊！我哋每人 save 喺一個 file 度，我哋到時又攞嚟用。